Hello，各位觀眾，歡迎收睇我哋星家頻道，我係阿榮。嗱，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套位於我哋湖岸呢邊靚景嘅一個4房，即係8×4方嗰隻戶型嘅精裝改造案例嚇。咁呢個單位咧可以講係屬於一個大改啦嚇。與其講精裝改造，倒不如講話自己重新將呢套單位精裝修嘅拆晒佢，再重新裝過佢嚇。咁呢個單位咧，佢整體施工到完成之後咧，總共花費裝修方面啦係29.9萬嘅嚇。咁我哋帶大家一齊去參觀一下呢套單位，呢個業主到底改咗啲乜嘢嚇。咁首先咧最直觀㗎啦，整體呢隻戶型咧原先咧係139點幾，即係8×4方南北對流嘅精裝4房戶型嚟嘅。咁當時業主買咧，亦都係買咗二手嘅單位，因為呢啲靚景單位咧，基本上一手時候咧好早已經賣晒咗嘅嚇。咁當然啦，佢係將原先嘅直廳南北對流嘅設計，犧牲一間房，剝咗中間呢縫牆嚇，改成咗一個超大嘅橫廳。因為佢係一個靚景單位啦，想呢個大廳大氣啲啲，咁將原先嘅推拉門咧就推埋咗出去，封咗呢個重力嘅一個推拉窗嚇。咁整體個視覺效果咧，從30零方個廳咧，搖身一變到差唔多成60個方嚇。咁樣咧，平時接待翻我哋啲親朋好友啊，包括平時喺呢邊聚餐咧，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整體嘅觀景效果咧，亦都係非常之靚。嗱，先俾大家睇睇翻呢個景觀先。其實業主咁樣改咧有原因嘅，因為呢個單位咧係位於湖岸一邊嘅頭排，望住我哋嘅西江景觀啊、羚羊峽同埋豔陽湖景觀嘅單位嚇。依家現時咧有客戶想買翻呢種景觀嘅，只可以買二手嚇，亦都可以 WhatsApp 到我哋星管家嚇，會帶你睇翻呢邊嘅靚景二手單位，改到一模一樣咁都係冇問題嘅。咁我哋依家先從客廳呢 part 咧，同大家先講翻整個客廳咧，佢改咗咩嘢先。咁首先咧我哋地下呢個我哋稱之為連紋瓷磚嚇。亦都係一個非常之大嘅品牌嘅。咁呢隻磚咧，佢係屬於90×1.8米嘅大磚連紋嘅一個樣式。咁呢隻磚咧鋪設嘅要求咧係好高嘅。首先咧要一個平縫啦，平縫密縫嘅鋪設啊，鋪完咗之後咧效果出嚟係非常之靚。第二個咧，因為佢屬於一個叫做連紋嘅瓷磚，咁我哋喺排版包括入磚嘅時候咧，佢係分 A、B、C、D、E、F 咁樣排落嚟嘅。所以鋪磚嘅師傅咧，要喺入磚嘅時候咧，要分清楚邊個係 A 磚，邊係 B 磚，即係鋪設嘅情況下咧，就要按照順序去鋪設嘅嚇。但凡一塊鋪錯咗之後咧，全部要起晒佢嚇。呢個磚鋪咗落嚟之後咧，通鋪包括我哋客廳啦、房間啊、廚房啊、衛生間衛生間冇鋪嚇。基本上鋪咗落嚟咧就好舒服嘅。解決咗我哋傳統嘅一個門檻石嘅一個唔美觀嘅一個效果啦。我哋鋪設完咗瓷磚之後咧，整體客廳嘅天花咧，亦都係做咗個大改嚇。全屋嘅天花咧就都係改咗首先客廳一邊咧，因為佢整體大，就做咗個無主燈嘅一個天花鋪設。大家可以見到整個無主燈嘅鋪設咧，出嚟嘅效果咧係非常之靚。其實早上咧，你係睇唔出咩效果嘅。我哋平時有主燈嘅情況下咧，就兩盞大燈咁樣擺設落嚟。但係無主燈咧，佢晚上咧就可以睇到好靚嘅效果啦。依家咧，我哋俾大家睇睇翻佢晚上嘅效果係點樣嘅。
嗱，咁大家睇完咗夜晚無主燈嘅狀態下開燈咧，個效果係咪好靚咧？咁其實無主燈區別翻有主燈咧，佢係有唔同嘅一個使用場景嘅。咁無主燈咧，佢係會可以根據翻自己入住嘅一個狀態，比如話我觀影模式。咁佢需要全屋嘅一個燈光咧要暗啲啲嘅，咁色溫方面都要控制喺一定嘅色溫上面咁無主燈係可以做到呢個情況，同埋場景嘅一個還原效果出嚟咁佢會根據翻我哋不同嘅一個場景使用情況啦，做翻不同嘅一個色溫去調節呢個亦都係無主燈嘅一個好處啦。第二個好處就係話美觀唔使話突咗盞燈出嚟天花呢邊咧，亦都有啲比較靚仔嘅設計可以俾大家參觀一下嘅。咁首先咧，呢個原先未打之前個鳳牆咧，上面係有條梁位嘅。咁喺開發商嘅一個建築上面咧，呢條梁位咧係唔得去拆咗佢嘅因為影響嘅一個承重。咁我哋可以適當咁樣利用翻一啲圓弧去修飾翻佢整體睇起身咧就會靚好多。咁無主燈嘅天花咧，佢嘅燈源咧，佢都係見光唔見燈嘅咁樣嘅效果咧就冇咁刺眼，即使我哋咁樣望上去咧係會好多嘅咁我哋再睇翻啦，陽台呢邊原先呢度咧係有趟門嘅，就全部拆咗佢，推咗出嚟，做咗個風窗處理講到風窗咧，其實阿榮喺帶客包括喺裝修個情況下咧，都有客戶有啲疑慮有啲疑問嘅會擔心啲問題先講翻風窗佢嘅一個優劣勢先咁針對翻傳統嘅一個斷橋鋁風窗啦一大塊嘅落地玻璃咁樣封咗窗之後，就可以增加翻佢嘅景觀性呢個優勢第二個咧就係話整個客廳嘅一個使用嘅空間咧有所增加。咁其實缺點亦都係會比較明顯嘅。咁傳統嘅斷橋鋁風窗咧，你封咗之後咧，佢只可以喺左右兩邊或者中間開翻啲比較細嘅一個開啓位，啲窗嘅開啓位咁佢好似呢種南北對流嘅戶型啦，佢嘅通風性咧一定係有阻隔㗎啦咁呢個亦都係封咗窗嘅一個缺點當然啦，我哋依家新型嘅一個封窗之後咧，佢有好多種嘅解決方法比如依家客戶咧選取呢一種咧，亦都係比較好嘅一個案例。佢就係呢種重型嘅推拉門風窗開翻先佢其實係採用4線嘅一個窗重型推拉窗去打造嘅。咁我哋將佢打開咗之後咧，佢嘅一個通風位置咧就已經有咗啦而且佢係完全唔影響翻呢個景觀面嘅非常之靚。咁當然啦，佢為咗安全嘅一個考慮啦，佢亦都係保留咗原先嘅一個開發商嘅玻璃護欄咁玻璃護欄咧，佢嘅景觀性咧會好好多嘅仲有呢度，我哋當時封咗窗嘅時候咧，做好咗防水，仲做咗一個斜位磚嘅鋪設，即係平時啲雨水咧打咗落嚟之後咧，佢會按住斜位咁樣流翻出去嘅。我哋啲軌道咧亦都係做咗加高處理防止啲雨水咧就往內邊流呢種亦都係好處。咁平時你打開咗，就有啲客戶話：哇，咁多公園驚有蚊喎！即使話咁高層都好啦咁其實你可以加裝呢度同樣係重型推拉窗嘅一個蚊網你加裝完咗之後咧呢個高密度高清嘅蚊網，我哋遠處睇咧，佢係唔影響呢個觀景嘅但係近處睇咧就會有啲啲嘅一個效果。咁樣咧就可以解決翻啲蚊蟲飛入嚟嘅一個問題啦。咁我哋因為依家室內咧就開咗呢個空調但其實視頻見到阿榮依家推呢個窗咧係要有啲用力嘅咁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你如果係封一塊好薄嘅推拉窗嘅情況下咧你矮層咧係冇問題嘅。你好似針對翻呢種咁高嘅樓層嘅話，你遇上啲雖然肇慶呢邊咧大颱風都唔係話幾誇張但係你遇上啲大風嘅情況下咧，你高層如果封啲好薄嘅非重型推拉窗嘅情況下，佢會有啲震動嘅。咁你長時間住落嚟，你會驚噶嘛呢種就唔會啦好又係咁解決翻呢個問題，而且全部都係採用呢種中空嘅隔音玻璃設計再睇翻相信推咗陽台出嚟都好明顯嘅一個視覺感就係呢個風管機。呢個風管機咧，你封咗陽台之後推咗出嚟咧，佢可以移翻到呢一邊嘅。點解當時設計時要將佢移翻去呢一邊咧？大家可以睇翻我哋傳統嘅風管機，按照餐廳嗰邊咁樣做嘅情況下咧，
佢如果喺客廳呢邊做出嚟咧，就會突咗嚿出嚟嚇。咁喺美觀性、觀賞性上面咧係冇咁好嘅。咁所以既然你封咗陽台，我哋建議佢將嗰個風機移翻咗出嚟，做咗一個斜風位嘅一個設計啊，即係出風口做咗一個斜角嘅設計，再加翻條燈帶去搭配翻。咁我哋睇翻功能區啦，嗱，客廳功能區吧台啊，包括我哋沙發啦，同埋我哋呢個活動嘅茶幾嘅區域啦，佢都係可以送到風俾佢呢邊去做到一個製冷嘅效果嚇，比較 OK 嘅。咁我哋陽台呢一邊咧，嗱，業主咧仲有啲比較好嘅一個興趣，就係話將我哋原先呢邊嘅位置做咗一個岩板背景牆嘅設計。咁呢個岩板咧嗱，有紋嘅乜特紋，包括有圖案嘅。咁喺遠處我哋坐喺個沙發嗰度睇得落嚟咧，係非常之靚仔嘅狀態嚇。咁當然呢邊咧亦都有啲好好嘅一個設計案例俾大家參照一下。嗱，見到呢個倒台嘅位置，咁原先咧呢邊咧有諗住做倒台嘅，就移翻咗去呢一邊嘅位置。咁呢邊咧做咗一個電動嘅一個單人椅。咁電動你需要有掣位啊嘛，因為呢個客廳夠大啊，你冇理由喺呢邊拉條線過去，係咪會比較影響美觀呢？咁我哋喺呢個位置水電改造嘅情況下咧，就已經做咗呢個預留位啦。咁當然呢個排插咧係方便你等陣我哋介紹知啦，有麻雀機各方面嘅可以擺翻出嚟。咁佢呢個地插咧個設計咧係非常之好嘅，嗱，隱藏咗，而且咧做工係非常之 OK， 有2插3插嘅。咁我哋往時期咧睇到啲地插咧，佢係突咗出嚟嘅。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細路仔咧，係好危險啊！呢種做咗一個平鋪嘅設計嚇。咁呢塊地插嘅，即係我哋面呢塊咧呢個其實係同款嘅磚鑲咗入去嘅嚇。咁樣睇起身咧就整體化咧就會好好多嚇，美觀好多。咁除咗呢度有個地插之外咧，我哋嘅倒台，包括我哋嘅電動嘅沙發呢個位置包括呢個茶几電動嘅茶几嘅位置都有預留種同款嘅一個地插。雖然造價嘅成本會貴啲啲，但係咧佢係日常嘅使用場景包括佢嘅美觀性咧會靚仔好多嚇。咁我哋再翻入嚟我哋嘅客廳呢一 part 啦。咁客廳呢一 part 咧，整體嘅視覺感咧係好大氣。我唔講話百四方咧，大家可能覺得話呢個單位有成170方嘅感覺嚇。咁我哋喺電視呢邊開始介紹翻。嗱，電視背景牆呢度咧就做咗一排嘅櫃，內嵌咗一個電視嘅一個框架嵌咗一台85寸嘅一個電視啦嚇。咁當時咧亦都有諗過裝100寸嘅，但係100寸咧佢嘅一個整體性咧太佔住呢個空間，就少咗呢種呢個玻璃嘅走櫃展示櫃啦，包括呢邊側邊嘅一個收納櫃。咁喺我哋呢個電視背景牆到我哋嘅一個過渡嘅牆身嘅位置咧，採用呢種格生圓弧倒咗個角位真係增加翻佢嘅延伸性嚇，真係唔會話直匹匹咁樣，因為喺我哋風水學面咧，直角咧咁樣係唔好嘅所以做咗個圓弧嘅設計咁其實呢張嘢咧，茶几業主都揀得好好佢下邊呢度咧有個可以伸展出嚟，整翻個茶几上嚟升降嘅嚇。上次我哋喺呢邊聚餐咧就冇通電嚇，通咗電之後咧就可以升翻上嚟噶啦，非常之 OK。好啦，相信大家都關注咗呢個倒台。其實業主咧當時咧就自己去採購咗呢張倒台。咁呢個橫廳咧加呢個倒台嘅設計係非常之 OK 嘅。喺呢邊飲住嘢、嘆住酒或者飲料咧，去觀賞電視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寫意嘅一個場景。好啦，再睇翻我哋倒台後邊呢個1連串嘅一個背景櫃。咁我哋因為呢隻戶型嘅一個設計問題啦，就將我哋嘅一個鞋櫃加我哋嘅一個倒台櫃一直做到嚟我哋嘅陽台個位置嚇。咁我哋睇翻佢到底係有咩設計啦。首先呢度有個屏風，屏風後邊咧就攞嚟放咗我哋呢個大冰箱。咁呢個冰箱咧亦都係好 OK 嘅，佢就有製冰效果包括呢啲嗱，平時我哋啲酒各方面都可以儲存喺呢一邊，啲紅酒幾 OK 嘅呢個冰箱。咁旁邊咧就有我哋加咗燈帶嘅玻璃酒櫃。
咁呢個位置咧就主要都係後期放翻我哋嘅一個線管機嘅。嗱，我哋有預留翻呢啲線管機嘅一個水源，呢個水源咧係直通住廚房嗰邊嘅。咁啊，再加翻我哋嘅淨水器，我哋可以直接喺呢一邊咧飲到我哋嘅一個常溫水，包括熱水都係 OK 嘅。咁後邊呢度咧因為你如果一整排櫃咧，一定要有一個位置咧要做收飾嘅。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格柵嘅裝飾櫃，咁你可以擺翻啲裝飾品同埋盆栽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基本上咧，我哋客廳呢邊咧大致上嘅設計咧已經講咗啦。咁啊，再睇翻呢度全屋嘅牆身全屋牆身咧係採用咗呢種藝術漆咁有啲客戶咧就會諗住鋪呢啲裝飾板嘅，包括乳膠漆。其實藝術漆咧性價比較高，而且咧佢有防潮耐磨嘅一個功能。咁啊呢個咧型號咧叫做天鵝絨灰。其實我哋好多嘅一個業主揾我哋裝修咧都會揀到呢隻睇起身咧會比較百搭啲，而且係比較靚仔再睇翻我哋呢邊啦，餐廳就基本上講啦，有風扇機咁啊呢邊咧個生活陽台咧亦都係採用咗呢個重型推拉窗去做咗個風陽台處理。咁啊有咗呢啲天鵝絨灰嘅一個設計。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我哋所講嘅洗衣機櫃啦。內嵌咗洗衣機點解當時佢話會唔做咗全內嵌咧？因為佢做咗出嚟之後咧，呢邊個活動空間咧會細咗好多嘅佢寧願呢個洗衣機突啲出嚟都冇問題。咁呢個櫃咧亦都屢有乾坤咁啊，首先咧我哋最煩惱咧就係熱水器同埋呢個燃氣錶嘅一個美觀修飾問題啦。咁啊佢採用咗呢個隱藏式嘅設計會比較好嘅下邊咧亦都有啲小心思設計，比如話我哋開關冷熱水嘅開關係用呢種推拉嘅一個櫃隱藏咗咁我哋平時啲電掣嘅位置同埋檢修嘅位置咧喺邊度咧？既美觀又實用咁佢下邊咧有預留嗰個活動嘅檢修板，呢邊咧仲可以放翻平時我哋啲掃把地拖呢個位置咁打開咗兩邊嘅一個重型推拉門咧，就會形成南北對流風啦。廚房嘅業主都已經係重新改過啦。咁首先咧最明顯咧就係呢個推拉門，原先嗰個咧係呢個兩個趟門嘅開發商嘅因為佢相對嚟講咧，如果呢種裝修風格咧就冇咁突依家改咗一個3扇門，既增加翻咗佢嘅一個入門嘅角度空間又好睇咗。咁整個廚房咧全部改晒，因為原先呢度咧係我哋冰箱嘅位置嘛，佢就將個改成翻我哋爐灶抽油煙機嘅位置呢邊咧做咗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咁其實佢啲櫃材咧都係幾 OK 嘅。用咗呢個鋁合金嘅一個櫃，咁樣咧佢就防水防潮嘅一個作用。咁好啦，整體佢嘅客廳動區咧已經係介紹完畢啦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再睇翻我哋嘅靜區先。靜區呢邊咧，因為佢係4房改成翻3房，就剩翻2個衞生間3個房間。公衞呢一邊咧改咗乜咧？首先好明顯嘅電動馬桶先啦咁佢嘅地磚同牆磚咧係冇喐動過嘅就喺呢邊咧就改咗呢個鋁扣板吊頂，將原先嘅30×30咧改成咗呢個30×60，佢美觀性咧會好睇好多。包括咧整咗一個浴霸，非常之 OK。咁包括我哋嘅一個洗手間嘅推拉門，佢咧做咗一個3節疊嘅設計因為入住咗咧就呢度放咗個物品咁呢邊咧仲換咗一個擋水石佢呢啲石咧佢係防滑嘅下邊咧就有個排水道嘅位置呢個咧就係衞生間嘅一個改造。咁房間呢邊咧除咗通鋪之外咧全部嘅牆身都係做咗天鵝絨灰嘅一個藝術漆咁呢邊咧空調燈呢啲做咗一個 L 型嘅櫃。咁其實擺咗張1.5米嘅床，在呢邊呢個位置做咗一個櫃，增加翻收納空間。呢種轉角櫃咧係好實用嘅，包括呢個位置佢收納空間咧係比較多。就我哋嘅一個
背板牆呢邊啦，靠背嘅背板牆加咗一個隱藏式嘅燈帶整體嘅收納空間咧係非常之多嘅。咁第二間房咧就做咗我哋業主嘅一個多功能房。咁首先咧有一個可以將佢變成床嘅一個沙發啦嚇。咁呢邊咧就啱先點解出面會留咗嗰個排插就係平時咧業主咧亦都係比較中意打呢個麻雀嘅。咁呢度嘅位置咧佢係可以移出嚟嘅。之前阿榮有拍攝過呢種幫業主裝過呢種機係好方便嘅麻雀機。咁呢邊咧就做咗個櫃收納櫃。咁後期咧呢邊咧再鋪設翻我哋嘅一個電視之後咧就可以進行一個當娛樂室咁樣設計。咁佢所有嘅房門咧都已經係換咗噶啦手感好好噶都係木門嚟嘅。其實最重要改得最多咧，房間改得最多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主人房主人房首先咧佢做咗個 L 型嘅衣櫃，間開咗，將我哋嘅臥室同埋我哋呢邊嘅衣帽間咧分開咗。咁其實佢呢度啲衣櫃咧係做咗個雙開門嘅設計嘅咁我哋依家有物品，反正呢度可以打開門呢度又可以打開門嘅呢個櫃咁樣咧，你平時攞衣物咧，你唔一定話要經過我哋嘅一個衣帽間嗰度攞，你可以喺呢邊咧直接更換都係冇問題嘅咁佢室內呢一邊咧做咗個背板啦，呢個裝飾板即係床邊嘅裝飾板，同埋我哋嘅一個靠背板，打咗一條燈帶上嚟。呢個亦都係目前咧好多客戶嘅一個比較中意嘅設計咁佢個高度咧要根據翻呢張床咧去設計翻啦佢會比床呢邊高翻些少咁佢當然啦，飄窗個位置如果駁唔到嘅情況下咧，你就可以加翻呢種坐墊增加翻佢嘅實用性。好，同大家展示一樣嘢首先喺我哋平時入住嗰時候咧遇到一個問題就係話，即係你整咗衣帽間出嚟，咁你如果喺呢邊咧整翻塊鏡嘅情況下，化妝鏡佢會對住個門口係唔好嘅。咁我哋點樣改造咧呢啲咧就比較多呢個叫做電動嘅升降嘅一個化妝鏡，有效可以解決呢個問題我哋依家緩慢等佢落嚟。咁樣你平時出門或者要化妝嘅情況下咧，你就可以降翻佢落嚟咁樣咧，佢就可以形成一塊化妝台個鏡嘅效果咁佢當然啦，仲有啲燈嘅可以調節嘅降咗落嚟之後咧，佢係完全一塊鏡咁樣嘅。咁你平時唔用嘅情況下咧，你又升翻佢上去，升得會比較緩慢嘅。咁你呢度咧仲有啲插座當然啦，你如果係覺得啱先嗰度咧，你即係臥室嗰度咧冇辦公台你想喺呢邊放置一台電腦咧，亦都係 OK 啦。預留咗插座嘅位置，網線插座位咁你平時梳妝台辦公台兩不誤呢個設計，大家可以利用一下。咁衞生間主人房衞生間改得就比較大啦。咁首先咧，佢換咗原先開發商呢一邊嘅門啦，因為當時咧佢係一個木門嘅狀態我哋依家入嚟關咗門呢個效果咧，你睇唔到出邊係睇唔到入邊嘅咁佢呢隻戶型咧，佢係雙洗手盤嘅設計，佢係完全係可以改成翻我哋浴缸嘅咁大個標準嘅一個浴缸放咗喺呢一邊咁呢邊咧就做咗一個鏡櫃嘅設計，將雙手盤咧犧牲啲改成翻我哋嘅單洗手盤個位咁上面呢度咧喺我哋電動馬桶上面仲做咗呢個收納嘅一個位置咁樣你平時啲紙巾電動馬桶嘅儀控包括我哋啲化妝品咧都有一個托墊空間做收納。咁再轉過嚟咧我哋淋浴區亦都係換咗呢個擋水石淋浴石，咁包括我哋嘅一個3節疊嘅一個玻璃瓶淋浴瓶。咁整體咧就係咁多改造啦。咁依家同大家做個總結咁呢個單位咧就交咗俾我哋星管家去裝修嘅
咁啊，總體合同嘅一個報價咧29.9萬，你當佢30萬啦嚇。咁啊，依家現時睇到嘅一個施工完成嘅一個效果咧，係非常之靚仔㗎，包括啲工藝啊，同埋佢手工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嚇。咁啊，呢個單位咧都詳細介紹過啦。咁你如果有同款單位或者有其他單位現時準備裝修嘅，亦都可以揾到我哋星管家咧去洽談一下呢個價錢啦，包括裝修嘅一個效果問題嚇，傾翻啲裝修方案再去進行翻是否揾我哋去裝修都係冇問題嘅嚇。咁 OK 啦，今期我哋呢個湖岸百四方呢個精裝改造案例咧就分享完畢啦。有中意我哋影片嘅，就關注翻我哋星管家，我哋下期再見，拜拜。